早晨啊，早晨啊，早晨啊，我嘅朋友仔，等我睇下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先。可能啲人都未起身啊。Hello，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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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llo。唔知收聲收得好唔好咧？我頭唔搞佢啦嘅聲音。咁咧，澳洲朋友你哋好啦，我哋差唔多11點啦，係咪啊？咁咧，如果係香港嘅朋友咧，我哋就係、哇啱啱起身啊，即係8點鐘喺度煮嘢食係咪啊？咁咧，點解要早啲煮咧？就一陣間我要出去啦。咁同埋咧，其實今日煮呢個牛尾湯或者係羅宋湯啦。咁咧就應該改翻個名叫牛尾羅宋湯啊！Hello Hello，咁咧就其實最好咧就係你而家煮完之後，你今晚咧小朋友或者屋企人翻嚟咧，係再去煮多一個，即係讓佢咧即係濃郁啲啊！係啦，咁同埋咧今日咧就有啲小 tips 啦，即係點解會有啲人話喂你煮一啲好味啲，佢煮一啲冇咁濃郁，其實咧原來有少少嘅竅門，係啦，咁咧係。其實啲食材咧係好靚好新鮮。琴日咧，因為咧去咗呢個叫做 Costco，見到有新鮮嘅牛尾。嗱，你望一望咩叫新鮮牛尾咧？平時我哋喺香港咧，好多係嗰啲叫急凍嘅咧，咁你就一定要咧將佢可能係飛水啦。咁啊有兩個唔同嘅飛水方法嘅，其中咧最多人用嘅咧就係凍水落去飛，將啲血水飛出嚟，咁跟住咧就係、即係出咗水之後咧，就再沖一沖去，將嗰啲有啲啡色嘅東西咧就飛走去啦。咁由於咧我哋今日咧做嘅咧係新鮮嘅牛髀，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自己睇成咧亦都好乾淨企理啊，亦都冇經過即係擺咗好耐雪啦。嗱，重點係咧，你見唔見到佢有呢度咧？呢啲咧係骨髓嚟嘅，係咪啊？咁我咧就唔想即係飛走去洗走佢啦。咁我就做另外一個嘅點解會好味啲嘅方法啦，係啦，就係咧煎一煎佢，咁一陣間咧就煎一煎佢，我嚟備用嘅。好，咁仲有咧，即係少不免咧，即係嚟到呢度咧，就係最新鮮嘅蔬果啦。咁基本上咧，其實你有乜咧，擺乜咧，就係你嘅羅宋湯咁滯噶啦。咁我咧就揾唔到我屋企有椰菜咧，咁我就 forget it，咁啊唔使理個椰菜咯，係啊，即係就係有乜有乜，有乜擺乜係咪啊？就係咁啦。咁啊多謝大家嘅心心禮禮啦。我咧其實第一日喺度做呢個即係咁樣嘅直播喺呢個爐頭裏邊咧，但係好開心有個 island 俾我哋去用啦。咁同埋咧，我又揾唔到自己咧嗰支射燈喎，即係所以有啲黑暗嘅感覺啦，係咪啊？咁咧，但係 anyway 咧就都試下做啦，橫掂自己都預備做嘅，只不過開咗個直播同大家去分享。咁嗱，其實咧有一個材料有咩咧？頭先講咗有番茄啦、紅蘿蔔啦，有一嚿薑係啦，同埋咧我擺咗2個洋葱。咁其實如果你係一個3-4人份量嘅屋企咧，其實你擺1個洋葱或者半個咧都夠㗎啦。咁因為我屋企人多啊嘛，咁所以我個煲咧係咁大個。其實我呢個煲咧已經係叫做細啲㗎啦。我仲有一個再大啲嘅係啦。咁咧同埋咧一定要有橙皮。咁啊，橙皮咧就係你唔會擺好耐嘅，大概咧30分鐘至40分鐘咧就會將佢掹起上嚟噶啦。咁你又會聞到有啲即係橙嘅香味啦，但係又唔會有苦澀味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小 tips 啦。咁啊，仲有咧就係仲有拍薑。咁啊，我咧連即係整佢嘅皮靚仔咧都費事啦，因為其實拍咗個薑之後咧係愛嚟入要啲味啊嘛。咁啊，同埋加力啦。呢度啲加力咧犀利啦，其實咧係有乾葱，同埋咧呢度咧基本上咧澳洲咧係我覺得匪夷所思嘅咧係咩咧？薑葱蒜咧全部都好貴，同埋辣椒貴到咧阿媽都唔認得。我哋平時OK 可以啦，即係喺香港個價錢。咁同埋咧佢有得已經剝咗嘅，咁我樣樣都試下啦。咁當然你買嗰啲現成嗰啲係最好啦。咁但係我上次見到喺
Big watermelon 咧，有朋友咧就幫我買咗一大 pack 嗰啲叫做garlic 啊，我俾你睇幾大 pack。我攞個雪櫃睇一睇，咁咧咁大 pack 係幾多錢咧？5蚊雞。咁所以咧即係佢嗰啲叫做封實咗啊，咁又乜都試下啦，試咗先知好唔好，或者自己想唔想用噶嘛。咁同埋咧，如果有啲人要翻工嘅咧，你用呢啲咧就方便啦，你唔使搣啊嘛，係咪？係啦，咁咧事不宜遲啦，我哋去煮嘢食。咁咧仲有咩咧？就係仲有呢個薯仔，係啦。咁薯仔咧，我想講咧，澳洲有咩多咧？薯仔真係多，同埋咧係新鮮好味啦。咁你可以批嘅，但係咧另外一個再精明啲嘅方法咧，就係你唔使批，你將佢咧攞個水咧霎一霎佢，你見唔見到我霎咗啊？咁咧跟住咧，你睇唔睇到啊？哇，好似咧搣殼嗰啲叫咩搣絲咁樣搣啊，就搣晒出嚟㗎啦，係啦，就係咁簡單啊，係咪好精明啊？咁啊，不費吹灰之力啊！呢啲真係叫做咁，所以咧，你基本上咧係唔需要咧，唔需要劈佢啦，唔需要各樣啦，咁就搣咗佢啦，係啦，係咪好正咧？俾個心心拉拉呢個薯仔啊！咁就係咁樣已經，同埋呢一啲皮咧，呢隻紅薯皮咧係好好搣嘅，係啦。咁但係咧要留意啦，薯仔咧，多謝大家。薯仔咧一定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有陣時咧會見到有啲肉芽嘅，啲肉芽咧我哋就唔要佢嘅，但係咧又不至於咧你要將佢掉咗去，其實佢係好靚仔嘅。咁你需要做嘅咧就只不過將咧肉芽嗰個位置咧，去飛走去，係啦。咁咧其實咧就同埋你而家如果好似我咁樣咧，將佢咧用烚咗一陣間嘅時候咧就好好啦。咁其實咧番茄都係咁樣嘅喎，番茄又係咧少少出一出飛一飛水咧，佢個皮咧又係可以咁樣撕走去嘅，係啦。咁呢一個咧肉芽我哋就劈咗佢啦，係啦。咁係咪好正咧？咁呢個已經係咧冇晒皮噶啦。咁你將佢咧，其實咧攞隻碟咧，我揾下隻碟先。呢個廚房好似都未係好熟架步啊，係啦。因為如果已經少少熟嘅咧，咁一陣間就將佢切咗佢啦，就擺落去就得啦。咁呢個咧容後一陣間整。OK，咁呢度咧就大概攞出嚟先，大概咧就係咁樣啦。咁我就攞咗4個啦，係啦，其實可以多啲嘅。不過頭先手快掹咗4個，因為我屋企啲人都中意食薯仔，4個邊度夠食下？一人都冇一嚿。唉，一陣間加多啲落去先，真係唔掂啊！我咧好笑啊，揾唔到燈咧，開咗盞咁嘅燈，仲奇怪，係咪啊？冇要盞燈仲好。咁咧事不宜遲啦。唉，不如啱啱嚟嘅朋友，我哋再搣一搣嘅薯仔，真係幾好玩嘅。咁你其實呢樣嘢咧，我想話俾你聽，你絕對係可以咧。揾阿妹妹咧去到做嘅，佢可以幫我哋手一齊煮嘢食嘅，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揾佢咧，就等佢攤凍少少啦。我哋咧呢啲咧就好熱咧，出緊煙咧就咪搞啦，係咪？係啦，我都覺得熱啦。好，咁而要做嘅咧就開始煮啦。咁我覺得咧可以。唔一樣嘅同人哋唔一樣嘅咧，就我哋要將啲材料爆香。其實你有2個方法啊嘛，一個咧就係攞晒落去飛水，方法1。但係咧點解我覺得咧爆香咧就會好味啲咯，即係香口啲咯。咁咧同埋咧OK， 亦都睇先。好，攞呢個咧。好，咁咧，我通常咧我就用咗好耐係咩咧？我就中意用牛油果油嘅，係好似賣廣告係咪啊？帶貨直播，唔好意思，我唔賣嘅。咁咧就牛油果油咧，其實咧出名嘅啦，大家知道咧，佢嘅熔點比較高嘅，係啦，即係最高嘅油裏邊嘅最高嘅之一啦。咁我呢一刻咧，我就會咧爆2樣嘢，係啦，其實所有嘢爆佢都得嘅。
不過我又覺得未必你所有都要爆啦。最重要咧，一定要爆嘅咧就係咩咧？就係啲葱，係啦，洋葱。因為洋葱咧爆咗咧先至香，同埋咧，我覺得一定要咧就係要煎呢個牛尾，係啦，我就唔做出水同飛水。咁啊，嚟咯！我唔知睇唔睇到個鑊咧，我又未識得咧做呢個點樣啊？即係整個鏡頭咧，去到咧兩邊睇咧，等我學下，大家教下我。咁啊，開始係啦，淨係呢個都好好玩㗎。咁可能你哋咧，如果啱啱起身嘅朋友仔咧，啱啱起身嘅朋友仔就諗定喎，你今晚翻嚟咧，其實可以煮啊。你其實咧可以今晚煮咧，係貨幾時食咧？係貨聽日先食，因為咧牛尾湯咧老老實實將佢咧嗱有時間嘅時候咧，你又搣咗佢啦又，整一晚咧係咧好味好多嘅，甚至乎咧其實咧，如果你唔係好介意嘅咧，我成日覺得咧薯仔皮咧呢啲咁靚嘅薯仔咧，其實個皮你都可以食得嘅。係啊，哇！睇唔睇到我喺度徒手搣？其實仲係好熱啊，所以放起去啦。好香啊，洋葱。咁咧，我就中意咧，俾佢咧去到咧有少少黃黃地。咁咧，你就會發現咧，你煲湯咧係會甜嘅。咁仲有咧，點解我話港式羅宋湯咧？咁啊，羅宋湯咧就有bay leaf 噶嘛，係咪？係啦。咁但係咧，我又未買 bay leaf 喎。陣間最後話俾你聽咧，我加啲乜嘢去到調佢嘅味。其實咧，你唔需要咧好介意自己擺啲咩材料嘅，我覺得係啦。呢個牛尾羅宋湯最重要就係你屋企人喜歡，同埋咧有乜用乜。咁你睇下開始咧黃黃地啦，係咪啊？係啦，哎呦，乜料啊跌晒落嚟嘅，咁點算咧？即係阿媽教落啦，呢啲跌晒落嚟咧就係沖沖水，再塞翻落去咯。咁咧，我哋笪地好乾淨嘅，你有冇睇到我哋嘅 Facebook 咧有呢個機械人掃地啊嘛，好玩㗎，係啦。咁啦，咁咧亦都唔好介意咧。其實羅宋湯有啲油咧係好 OK 嘅，同埋今日咧我哋嗰個牛尾咧好靚啊，即係佢唔係好多肥膏啊，係啦，咁好健康嘅牛嚟嘅係咪啊？澳洲牛尾，咁咧就所以某程度上咧，你俾佢咧加啲油落去咧係 OK 嘅。所以一陣間咧，我煎牛尾都係，同埋咧，如果你真係嫌佢多油咧，你去到最後飲嗰陣時咧，你撇起佢咪得咯。但係佢有少少油脂咧，其實係我哋人體生活所需嚟嘅。OK，好啦，咁呢一個咧就差唔多啦嘅時候咧，我就熄咗火，將佢攞去先。喂，就跌緊一嚿啊！好，咁啊發靚正都係倒啦，係咪？好。咁其實咧，我可以唔倒落去。我其實有陣時咧，我覺得咧，我可以直接咧倒落去呢個已經得嘅啦。因為我咧就做咗嗰個熱水啊。不過我諗住一陣間一次過將啲嘢塞落去啦。係啦，咁咧同一個鑊係啦，同一個鑊繼續咧倒，就係呢個巧妙啦。記住啦，我咧就唔揀出水，唔揀飛水係啦嘅做法。我咧就揀風煎嗰個牛係啦，咁同埋咧，對於我嚟講咧，咁新鮮嘅食材咧，其實咧你連調味都唔需要俾佢住啦，係啦，一陣間咁啊食出佢嗰個香味啦，咁啊開始炸佢嘅咯，炸！我真話俾你聽，我連圍裙都未揾到，我啲圍裙擺咗喺邊啊？唔知係咪寄船嚟緊啊？但 anyway 咧，係咯，哇，好正嚟緊啊！黐鑊添啊！如果咧好擔心佢咧，生鐵鑊會黐咧，老老實實
咁咧就可以咧轉一個咩咧？呢度咧最叻嘅咧就係有工具。喂，整個易潔鑊係啦，整個易潔鑊唔得咯。咁咧要整翻個，同埋咧，哇，係啦，一陣間咧要提我爆漏咗一樣嘢係咩咧？個蒜頭，個蒜頭一定要爆。好，咁呢度咧真係唔係好多人，係啦。呢一個咧犀利啦，呢個咧你知唔知啊？啱啱買嘅係咧，Jamie Oliver 嘅 Telford 係啦。咁啊，大家知我帶咗我所有嘅 Salad Master 嚟啦。咁我唔係賣煲嘅，但係我自己都好 concern 我嘅小朋友用一啲健康嘅食材同埋咧廚具啦。咁佢話自己唔稀釋所有嗰啲物質啦。咁我好多謝我嘅姊妹介紹我用啦。咁咧就呢一個咧就係 Jamie Oliver 嘅 Telford 咧，2個鑊幾多錢咧？買咗我119蚊澳紙啊，都唔平嘅。係啦，不過你要知道嚇 Telford 嗰啲嘢咧，好快就打殘嘅啦。喂，未得啊！同埋咧，因為佢咧同平時你嗰啲底咧唔一樣咧，佢呢個咧都係咧超級耐熱保溫，同埋咧佢呢個亦都係咧不鏽鋼病，亦都某程度上咧好重啊，係啦。咁有直情咧，我琴日去咧買嘢咧，見到有生鐵鑊添啊！哇，攞起身我實在頂唔好啊，所以我放棄咗啦。係啦，咁咧我就將佢放下去啦，好開心啊！其實咧，我唔知你哋咧，我煮嘢咧係好開心嘅。你問我可能咧，我煮嘢咧就係我嘅減壓時間啦，係啦。咁咧，其實不過我又冇乜壓力嘅。其實我個人咧真係冇乜壓力俾自己嘅，又冇咩壓力俾人，係咪啊？哇，啱啱好擺得晒，好逼爆啊！逼爆佢先，費事開2個鑊咧。好，塞爆佢，係啦。咁啊，等佢咧喺度煎下啦。咁而咧，我又好中意咩咧？我唔知你同我唔一樣啊。其實我好中意咧，係一個咧一路煮嘢一路洗嘢嘅人嚟嘅。不過我想話俾你聽，而家唔需要啦，因為咧喺澳洲咧個個都用呢部嘢，所以咧冇姐姐唔緊要。我啲小朋友咧都識得咧開呢個叫做咩話洗碗碟機，係啦。咁所以咧就唔使咧一邊煮一邊洗啦，一陣間將人塞晒落去咧就已經搞掂。咁咧見到啦，俾啲時間佢，係啦。咁咧俾啲時間佢嘅同時咧，我又介紹下我買啲咩新工具先。我咧買咗一個新工具，係啦。哇！呢支，你知咩？我嗰日咧豬到死啊！買咗呢支鉗咧，就發咗咩事咧？點開㗎？打極都研究唔到，原來就噴入去咪得咯，跟住拍出嚟咪係山咯，就係咁豬啦。其實咧唔講你唔知，就係咁豬，係啦。咁咧其實基本上咧唔使好反佢噶啦，煎香佢反一轉，搞掂塞落去就係咁簡單。咁咧用呢個鑊咧，順便咧就一啱開嚟爆埋薑葱，塞落去就係咁簡單，係咪？好啦，咁咧喺度煎緊嘅時候咧，煎緊嘅時候咧就繼續搣埋咧頭先咧未完成的薯仔啊！咁呢個未完成嘅薯仔咧，其實我頭先咧就擺佢耐咗嘅，所以咧佢超已經腍腍地嘅，係啦。同埋咧，我想話俾你聽，我哋真係教你點慳家。我今朝咧幫小朋友咧煮炒飯咧，你知唔知我落咗啲乜嘢啊？估唔估到？點解會有呢個青菜粒咧？有綠色嘅配料咧。其實咧，順便話俾大家聽咧，唔好嘥食材。所有咧食得嘅嘢咧，天父俾我哋咧都係寶貴嘅。嗱，佢哋好中意食西蘭花，咁咧呢一個西蘭花莖咧，其實就咁食咧就一啲都唔好味嘅。咁我咧就將佢批走咗，面頭唔靚嘅
咁咧就將佢切粒咧飛水之後咧就係同埋嗰個紅蘿蔔粒一齊咧就愛嚟頭先炒揚州炒飯，係咪好正咧？咁啊，即係我有成袋啊！佢哋超中意食西蘭花咧，我就將佢咧就特登煲咗啲冷飯啦。今朝小朋友咧就係帶炒飯啊，一陣間將佢 post 俾大家睇啊，係啦。咁咧已經有少少血水咧出嚟啦，係啦。咁咧係咪好支持環保同埋咧即係用晒大家嘅食材啊？咁即係要俾個心心同拉拉自己啊！嗱，你見唔見到咧？好香啊！即係見到咧，見唔見到金黃色？係啦，唔使要成日反佢嘅，一個就得嘅啦。係啦，咁咧就全部幫佢反一轉，即係西壁糊喺度，好似我屋企咁樣啊，乜都比較多係咪？連牛尾都多嘅係咪？大嚿啲，其實可以再耐啲添啊，再香啲啊，絕對可以。哇，好靚啊！你哋睇唔睇到佢嘅靚啊？一陣間反俾你睇，一陣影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嗱，呢啲咧經過家長指引啊，好熱嘅嚇，即係唔好飲糖水塞落去啊！你不能夠耐熱嘅人，千祈唔好啊！喎，好正啊！好重啊！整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我攞起佢先。你咁樣，哇 yes，見唔見到？好香啊！好香嘅，好 fresh 嘅牛味。咁咧，嚴格嚟講咧，仲可以咧冚一冚蓋添嘅。不過我俾大家睇啦，因為冚一冚蓋就唔好彈到我周圍都係啊嘛，係咪？咁啊想睇到佢就係咯擺喺度咧。咁咧橫掂咧頭先咧，我哋咧咪有個鑊咧整嗰啲油嘅。咁咧我唔等佢啦，我不如呢邊廂咧就攞呢個鑊咧包埋。即係你知道我係要 multitask 好快完成晒我所有嘢，即係點解我唔知我呢一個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我頭先我懷疑咧呢一個嘅收唔好啊，聽到俾個 yes yes 我，俾個 good good 我，咁咧我咧就呢個係今朝煲嘅粥啊，等我攞走嚟先。啊唔係，其實唔係，呢個唔係粥，呢個頭先個水啊，我將頭先咧雜菜嗰個水咧就愛嚟咧雜埋呢個叫做薯仔咯。咁你就一個水咧多用途係啦，咁啊唔好嘥嗰啲水去。咁呢一邊咧橫掂咧，嗰邊等緊啊嘛，係咪？咁我哋咧就呢邊咧就爆蒜頭，亦都擺落去，係啦，薑、長豆，咁啊，其實就係兜嘅啫。我想話俾你聽，呢一個咧，連我啲小朋友咧個個都識做嘅羅宋湯呢個。咁啊，我要訓練佢哋成為小精精啊嘛，係咪？咁啊，入得廚房咧，無論男同女咧都好緊要嘅。我又喺度做咩咧？我又喺度搣薯仔啦，喺度等緊嘅時候，咁咧又係啦。如果啱啱入嚟嘅咧，我就將佢嗰個位咧有黑色好似有少少牙嘅咧，就飛走去，係啦。咁啊，雜咗少少咧就好搣個皮，就同埋咧就唔使批得太多多餘嘅嘢走啊。係好。咁咧，我聽講一陣間咧，我有個姊妹咧約我咧出去 massage，我一陣間又報道下我第一次喺呢度 massage 嘅經驗，唔知一陣間去唔去到啊嚇？因為我今日仲有少少嘢要預備嘅，要預備嘅 PowerPoint 做分享，係啦，爆香佢，喂，咁咧，哇，真係靚到冇朋友嘅話你聽，哇，好開心啊！
我冇多個電話，如果咪攞多個電話嚟影我自己，同埋咧，我想話俾你聽，因為咧我唔係落咗好多油，佢亦都唔係好肥，唔係出好多油，所以基本上咧連沖水都千祈唔好，以至咧 keep 住佢嘅原汁原味，係啦。做呢一個係非常之好，你就將佢嘅肉汁咧封住佢，咁咧就唔會流走喺嗰啲出水嗰啲水度咧就飛走晒咯。咁所以咧亦都營養好豐富，係啦，簡直係正到不得了。今晚其實問下有冇姊妹朋友喺墨爾本嘅咧過嚟一齊食飯，其實好開心，我都好中意招呼朋友啊！大家舉隻手啊，唔該喺附近嘅人一齊嚟。咁咧話咁快咧，呢邊咧就爆香啦。咁呢邊咧可以熄咗個火去啦，係啦。咁萬事差唔多噶咯喎，係啦。某程度上咧，其實咧，我覺得咧，連呢一個蘿蔔我都唔放過佢啊，爆一爆佢先，係啦。橫掂個鑊喺度啊嘛。好，咁呢個咧就可以熄火啦，已經咧七七八八啦。咁我咧就蘿蔔擺落去啦，但係咧其實呢一個湯咧，你仲可以諗咧，最後先至落咧西芹同埋嗰個番茄嘅。譬如咧，你先將呢啲硬身嘅材料咧，記住將佢咧燜煮咗半個鐘或者45分鐘以上先。咁跟住咧，你先至咧將嗰啲衍生嘅材料咧再擺落去。咁總共咧大概咧成件事咧係幾多咧？成件事係大概2個鐘度啦，係啦，個零2個鐘啦。咁當然啦，有啲人用嗰啲叫做咩快速真空煲定唔知咩咧，你就睇翻自己嗰個煲嘅特性啦，係咪？好，咁我已經熄咗火㗎啦，呢度係啦。咁咧由佢喺度兜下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將我哋嘅材料落鑊啦，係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咧，阿劉太咧即係我啦，就已經將咧少少嘅水咧就煲咗先啦。咁咧就係咩咧？而家就將佢塞落去咧，就係咁簡單啦。諗起到你 feel 唔 feel 到嗰種香味啊？係啦，咁咧而家咧就將佢直情轉啦，擺落去。哇！開火，呢個係熱水，係啦。我咧就你睇下靚到一啲油都冇啊，係新鮮啦，又健康啦，係咪先？同埋咧呢度食牛咧係嗰啲草飼牛啊，同埋咧係好多選擇啊！見唔見到？俾大家望下先，望到係即係俾個 like，好香，係啦，擺落去。係啦，我已經熄咗火噶啦，係啦，擺落去，跟住咧洋葱香味擺落去，咁仲有咧就係呢一兜啦，呢一兜頭先最後爆炒咗嘅，係啦，咁某程度上咧，如果喜歡嘅咧，呢個鑊咧唔好掉佢，一陣間咧你想將個西芹咧兜一兜佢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有啲牛嘅汁喺度啊嘛。即係用盡佢食材，但係我想講今日嘅竅門嚟啦。點解人哋嗰啲香啲，你嗰啲冇咁香咧？嗱，茄膏唔係就咁食落去嘅，茄膏係要爆一爆嘅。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咧，我咧就將呢個塞埋落先。嗱，我想話俾你聽，呢度咧係外國人嘅廚房啊嚇，佢嘅設計咧唔係好 feel good for 我哋亞洲人啊。所以咧，我要極高嘅身嘅，先至咧倒到落去嘅，係啦。咁呢度就係美中不足啦。But there's no perfect，係啦。咁咧我就開緊火啦，開大啲嘅火先，係啦。咁某程度上咧就慳火啲、慳水啲咧，就記住冚個蓋咯。喂，呢個唔得嘅，喂，唔啱 size 嘅，乜樹啊？我個鑊蓋喺邊啊？喺呢度。好，咁
等佢滾一滾。咁咧巧妙嚟啦，巧妙嚟咧就係而家要將茄膏喺香港，我哋好多時都用地捫啦，呢度咧就冇地捫啦。咁我就又見乜買乜啦，又試下呢個牌子，我都未食過啊！大家喺澳洲嘅朋友唔知識唔識啊？好唔好啊？呢個叫 Lego，係啦。咁咧又係啦。咁既然頭先呢個牛汁嗰個喺度咧，係啦，記得將佢攞落去打爆。That is very important， 好緊要啊！咁以至咧，你咧就會香啲啊！你成個湯係啦，係啦。咁呢啲可以一陣間加啲水，係啦。會，我知鑊鏟喺邊啊！會啊！鑊鏟你喺邊？我知啊，我啲鑊鏟攞咗落去洗啊！我琴日買一支新嘅鑊鏟又係喺嗱，知唔知道？打爆茄膏爆一爆，醒神又開胃。我講係咁咧，爆一爆真係唔同啲㗎。咁呢一個鑊仲正喎，呢個攞埋頭先嗰個牛汁鑊啊！咁咧仲有啦，你可以咧慳加啲咧，就係點咧？就係加少少水落去咯。哇！好，咁基本上咧就係唔係要整燶佢，而係要整香佢，正唔正啊？哇，好大煙啊！咁咧就跟住將佢咧就移絲啦，轉落嚟，係啦。哇哦！咁我一陣間咧就橫掂咧，呢度要加水咧，我就會物盡其用咧，就係加水落呢度撈咗去，再擺翻落去，因為咧唔好嘥晒啲食材，又係嗰句啦，即係天父俾我哋凡物都可以去即係享用，但係我哋唔好嘥咗佢咯，係啦。咁呢個咧同埋咧用易潔鑊亦都有一個好啦，記住如果啲易潔鑊咧佢嘅好就係唔黐底咯，咁但係當然啦，呢啲係 the best 咯，係咪？咁呢個只不過好係唔黐底啫，即係如果俾小朋友煮咧，佢就容易 handle 啲咯，有好嘅即係體驗好緊要噶嘛，係啦。feel 唔 feel 到？嗱，頭先咧爆香茄膏咧係一個好味的 tips，大家記住啊嚇。咁咧整就擺晒落去，而家已經 feel 到嘛，係啦。咁咧就擺埋落去，哇！真係好，就係咁啦。咁咧記唔記得漏咗啲乜嘢啊？橙皮，呢個橙皮咧需要擺佢咧，其實一陣間記住30分鐘攞翻上嚟 ，OK， 係啦。咁由於咧呢個鑊咧係好呢個爐啊好慢嘅，所以我咧即係等唔住佢啦，我就要換一個哇大嘅俾佢，等佢快啲嚟。咁我就可以出街嘛，係咪？我要出街。咁啊，唔好唔記得啦。頭先咧，我哋嘅薯仔喺呢度，我將佢切大件，因為咧佢會爛嘅嘛，溶啊嘛，就擺落去，擺埋落去，好靚啊啲薯仔，係啊，塞去埋落去，呢煲嘢正啊！咁而家煲咧，一陣間煲落咧，就翻嚟可以食咯。嗱，再搣埋做埋我最後hello，係啦，最後嘅呢個薯仔呢兩個，咁就得噶啦。就煲去30分鐘，攞起個皮，
跟住咧中意嘅咧就將埋番茄同埋咧西芹咧最後掉落去，係啦。咁咧或者係咧可以嘆下咩咧？嘆下個橙皮係我啱啱自己自己整嘅。啊，仲有啊呢度咧，其實咧，如果你係嗰啲叫做陳皮啊，陳皮都好貴嘅，咁你可以帶定嚟咯。我冇喎，冇帶到嚟嘅，所以我暫時未有，亦都唔知喺邊度買，係啦，或者係唔知邊度買好嘢咯。係啊，陳皮都係靚嘢嚟噶嘛。咁但係咧，哇！我琴日咧去 Costco 咧，我想話俾你聽，我買紅豆沙、綠豆沙啦，綠豆沙咧係好似包米咧5kg 咁大嘅咧嘅綠豆俾我買喎，即係其實你散買都可能係咁嘅價錢嘅細細，咁大包咧好似8蚊澳紙，即係48蚊咯。即係你話佢好抵又得，你話佢好多又得，就係睇你點樣睇啦。其實我都好想揾朋友咧要咁啲啊，即係送俾你食都冇問題，因為我唔想嘥咗佢，同埋我唔想咧擺太多嘢喺呢度。咁咧頭先我咪話咧，如果你見到有啲芽咧，你要剪走佢嘅。咁呢個咧就係搣走佢咁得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咧紅皮薯仔，又係啦，將佢一開四，如果大嚿嘅就塞埋落去，係啦。其實咧佢水分唔夠嘅，咁所以咧我轉頭咧就會加多啲水。我屋企咧其實基本上咧好受歡迎嘅呢個糯米羅宋湯。嗱，你頭先睇完我嘅做法咧，你覺得同你自己嘅做法一唔一樣啊？即係即係有陣時你就去做飛水啦。呢個真係好簡單，因為妹妹頭先我俾咗啲 ABC 印仔去吸咧，佢走開咗。如果唔係咧，呢個咧絕對咧，記住係俾月月玩嘅好工具，佢可以成為我哋嘅好幫手。因為一烚完之後咧，係攞手搣已經得啦，係咪啊？係咪正到好不得了啊？呢個方法咁啊，你又可以好似我咁樣俾小朋友一齊參與咯。咁啊，煮下煮下，佢大個就會中意煮嘢食噶啦。即係，但係又冇逼人咯，又淨係俾啲佢哋覺得做到有分嘅咯。咁由興趣開始做咯。如果唔係咧，就唔睬你噶啦，第時。咁因為我覺得識煮嘢食咧係一個魅力嚟嘅，同埋咧係其實係即係自我求生嘅一個，即係好似必然學下都好啦，係咪？好啦。嗱，我咧覺得佢咧嘅水咧唔夠嘅，咁我洗隻手咧就加啲水，係啦。我連呢個都自己帶嚟嘅呢個水煲，呢個水煲又係同一個牌子。哇，正啊！留翻啲位，一陣間要加我後邊呢2兜，係啦，就係西芹同埋番茄。咁咧我就會等呢煲嘢煮多大概30分鐘，係啦。其實呢度仲有冇晒，我就凍滾水先。同埋咧，我又要話俾你聽，我喺呢度都開始學習，因為呢度咧有啲地方已經開始咧會開始學做嗰啲叫做即係分類回收啊。咁咧，同埋咧1個禮拜倒1次垃圾。咁你盡量咧唔好咧為你自己嘅垃圾桶咧製造咧好多咧難搞嘅垃圾咧係好緊要。咁所以咧將所有嘢咧化做食材，即係唔好嘥啦，即係好緊要。咁所以咧整乾淨啲都好啊，落晒去，唔好嘥呢個少少，嘿，落埋去。OK， good。咁咧我done係咪？係啦，冚蓋俾佢滾30分鐘，較時間一陣間臨出門口唔好喎，要揾人睇火喎，如果咪好大件事喎，就再擺呢個，跟住到成件事煲完就嚟完嘅時候咧，我頭先咪話咧，我未有 bay leaf 嘅，冇香草嘅，但係咧呢度咧好多植物買嘅。呢個咧就 parsley， 呢個叫做番西，係咪啊？咁你可以咧臨尾咧加啲落去，好多 fresh 嘅嘢。呢度有 rosemary 啦，你可以種好多唔同嘅植物啊。
咁啊，一來就係為你嘅 garden 添一啲嘅氣息啦，另外咧就係真係可以直接咧有新鮮嘅香料咧去到擺落去啦。咁或者係咧，譬如如果有陣時我哋要 cinnamon 啊，我哋要rosemary、thyme 即係百里香呢啲咧，其實咧滴一滴食用精油咧又得嘅喎，即係兩樣都得嘅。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煮法咧，牛尾湯係咪港式牛尾湯咧？就冇椰菜，因為我冇椰菜啊嘛，冇 bay leaf 啊嘛，冇 bay leaf 啊嘛。但係其他嗰啲竅門咧，我覺得咧可以咧，你哋試下就會做到一個好好味嘅牛尾湯啦。咁咧要去到今晚咧，我先可以影呢個製成品俾大家睇啦。咁啊，希望你哋喜歡我分享啦 ，share 俾朋友啦，同埋咧我都努力咧開始學緊喺 YouTube 嗰度咧去到分享，譬如可能將條片剪咗啊，或者係介紹即係6個小孩媽媽嘅 YouTube 頻道咧，介紹去唔同嘅地方，嗰啲全部都係片嚟嘅。咁啊，希望有時間再同你哋分享咧，澳洲生活好去處啦，或者係澳洲生活，即係究竟我哋嘅廚房要煮咩做咩啦。首先咧，要快啲整翻盞燈先，我覺得自己好黑啊，係啊，要射燈射住自己先至 feel good 啊。咁咧就係啦，香港嘅朋友你哋要起身翻工啦。咁咧我哋咧。喺澳洲嘅朋友咧，其實我哋就要咧預備咧，可能要出去啊食晏啊買餸啊做唔同嘅嘢咧。之後咧就3點鐘接放學，3點鐘唔接放學係啦。我哋嘅3點鐘接放學咧就係你哋嘅11點係咪？總之3個鐘頭啦。而家夏令時間3個鐘頭啦。好，再同大家講拜拜啦，拜拜。